大家好，今日到我世紀21裕田地產，為大家介紹一個位於大埔市中心嘅屋苑翠屏花園，而呢個單位售面積係262尺。咁我哋望一望廚房啦，咁裝修係非常之新淨嘅，咁亦都有足夠空間可以擺放雪櫃同埋洗衣機啦。咁至於間隔啦，亦都係好方正實用嘅。咁如果需要兩房嘅話咧，咁呢個位置其實有足夠空間可以間到間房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如果唔間咧，咁個廳嘅空間就十分之寬敞，而且係窗戶特多，望出去景觀咧，咁都係好開揚嘅。咁啊，要望到山景啦。咁下邊就內園嘅平台花園，同埋旁邊嘅公園景啦。洗手間，咁啊做咗個企方設計，咁啊有窗，咁啊裝修都簡潔嘅。客房有對流窗。咁景觀咧，亦都係望翻公園景啦。咁呢間房都可以擺放到雙人床、衣櫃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暫時已經係交吉㗎啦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參觀嘅話，可以聯絡翻我哋世紀21裕田地產。多謝。Century 21. This is our time. This is our century.